嚟到2026年第26條呢一度咧，佢就俾咗 L1 以及 L2 兩條直線嘅 equation 我哋。咁同一時間佢亦都講到 P 就一個 moving point，咁就令到 P 同 L1 之間嘅 perpendicular distance 咧，就會係等同於 P 去到 L2 佢哋之間個 perpendicular distance 啦。咁今次咧我哋就想要揾翻呢個 locus of P 出嚟。咁同我就留意翻啦，如果我哋睇翻 L1 呢一條線嘅話，咁我哋將佢倍大佢。咁我哋咧 6x 加 10y 就會等同於12，咁就明顯見得到其實 L1、L2 咧就唔係 parallel 㗎，咁所以我哋就畫翻兩條唔係 parallel 嘅線出嚟。咁至於根據定義嚟講咧，咁我哋就會得知道 locus of P 第一條就會係以下呢一條，亦即係話藍色呢條線咧就會等同於綠色嗰兩條線嘅 angle bisector。咁同一時間咧，亦都會有另外一條嘅 angle bisector 㗎，今次就會係以下呢一條。咁所以變相 locus of P 咧就會係一對直線，因此呢條答案就自然會等同於 D 啊。